大家好，歡迎收睇 Anita， 我係 Anita。咁 Flux 嘅 Context Pro 咧就出咗一段時間啦，咁但係由於係要收費嘅，所以大家一直都等緊 Dev 版嘅出現。咁上個星期 Black Forest Labs 就終於都 release 咗佢哋嘅 Dev 版啦。咁我見大家都即刻好興奮啦 ，YouTube 上面亦都即刻出咗好多嘅教學啦。咁但係我自己上個星期就比較忙啦，同埋之前其實我都試過下 Pro 版噶啦，試咗啲我自己期望嘅 use case 啦，例如係 Virtual Try On、Product Shot 等等啦。咁本身唔係冇方法做嘅，但係成本同埋操作上都唔係好理想，所以有少少期望 Flux 嘅 Context 可以解決到呢部分嘅 use case。咁由於 Dev 就肯定係差過 Pro 噶啦，咁所以我都唔係好期望有啲咩驚喜，就唔係好心急要試住。咁喺忙完之後，終於都有時間做翻個測試啦。測試嘅內容包括有人物一致性 （Consistent Character）、Virtual Try On、指定場景、Product Shot 等等。試完之後，我覺得係勁嘅，但係我會用到佢嘅情況似乎比較少。試完之後再解釋俾大家睇，同埋我亦都會分享一啲我 prompting 上面遇到嘅一啲嘅難題同埋心得。我哋而家即刻開始。首先係指定動作。update 咗你個 Comfy UI 先，之後大家可以喺我說明欄 download 我用嘅 Comfy UI Workflow， 拉落去。正常你未裝嘅話會見到有紅色嘅，去 Manager 度裝翻晒啲 Custom Notes 啦，都係指定動作嚟噶啦。之後會有幾個 model 要 download 嘅，我呢度有寫喺邊度 download 同放邊個 folder 噶啦。我自己就用 FP8 嘅 version 嘅，如果你行唔到 FP8，咁就要用 GGUF 啦。呢一個 T5XXL 呢一個唔一定係要跟我呢個 version 嘅，如果你部機已經有其他 version， 例如係 FP16 或者 FP8 冇 scale 嘅都可以嘅，分別唔大。咁首先示範咗一張相做 input 先啦，可以拉你張相落呢個 note， 或者咁樣揀翻你之前用過嘅相。第二步 set 翻你要 gen 嘅圖嘅 size， 正方形就 keep 1024×1024啦。下一步入你嘅 prompt， Flux Context 嘅 prompt 咧會同平時就咁用 Flux 嚟 gen 圖個 prompt 法會有啲唔同嘅，陣間再詳細咁講。下面呢一度係粒 seed， 如果要指定粒 seed 就自己改啦。最後 gen 完會喺呢一度見到。咁我哋試一次先，我用4090大概要20幾秒。如果要用兩張相做 input 嘅呢，就 right click 呢一個 note，然之後揀翻 bypass， 之後下面呢三個 note 可以撳住 command， 然之後 select 晒佢，然之後一次過揀翻 bypass enable 翻佢。咁我自己就冇用 Windows 啦，我唔知 Windows 係用嗰三粒掣嘅邊一粒掣嚟到去做嗰個 select。咁如果 select 唔到就逐粒 note 去 bypass 啦。之後呢，將呢一個最尾呢一度嘅 output 拉落去做 set image 嘅 input， 咁就可以改做兩張相嘅呢一條路啦。咁呢個位我講多少少 context 嘅 multi input 呢，嗰個方法其實係將兩張嘅圖拼埋做一張嘅 input。呢一個方面呢，就同 OmniGen 或者 Dreamo 比就冇咁方便啦。除咗要多個步驟之外，最大嘅問題係佢有時會分唔到唔同嘅相，或者 prompt 嘅時候會好難指明佢講緊邊一樣嘢，所以有時候會唔係咁容易控制。咁如果想再加第三、第四張相呢，呢度其實係只要再加多一個 load image， 同埋加多一個 image stitch。將呢一個 output 最後嘅 image set 翻上面，咁樣就可以做到三張相俾佢嘅效果啦。不過越多 input 咧，佢會越亂嘅，個 prompt 就會越難搞。所以最好咧，我建議其實都係分幾個步驟做，好過一次過懟咁多張圖俾佢啦。由於我唔想條片太長太悶，所以實測嘅部分我會快飛。如果大家對某個示範有興趣，就自己撳暫停嚟睇啦。首先我哋試咗一張相嘅簡單改圖先。首先係轉角度，冇乜驚喜，同 GPT Gemini 嘅效果差唔多。轉 pose 啦，啲手指嘅比例都唔係好好，同埋有時個樣會崩壞。轉服裝，
效果 OK 嘅，可以叫佢轉顏色或者 cosplay 做某啲職業都得。轉髮型，短頭髮呢一個佢分唔到我呢一執係頭髮，變咗就咁笠個假髮上去就算啦。但就算係執走咗我嘅髮尾啦，成件事都唔係好自然，好似好啲低質 cosplay 咁款。轉表情，呢個就大鑊啦，呢個係崩壞到極點，我哋 skip 咗佢啦，我唔想睇啦。轉背景，有時個光暗會係 merge 落去嘅，但個人物就會變咗有少少走樣啦。有時就直接黐上去，啲光暗唔 match 啦。轉風格，呢個就冇乜特別噶啦，亦都冇乜要求。但係我自己就試咗大家最中意嘅宮崎駿風格啦，就要加翻個 Laura 先做到嘅。試埋可唔可以用 context 嚟到去取代 Laura， 用一張圖成個場景咁 gen 出嚟啦。咁要求唔高，粗粗地都叫做到嘅。但係個效果個美感上面呢，同 Fluxdev 個 Laura gen 出嚟就爭好遠啦。跟住就試下 Virtual Try On 先。我預備咗呢啲相，睇下可唔可以成功令個人物換做呢件衫先。咁人物嘅相呢，就係盡量就翻件衫嘅款式嚟 gen 嘅。呢個係經驗話我知啦，通常咁樣做就會比較容易成功嘅。換衫呢個嘅失敗率都好高下，而且某啲衫呢，我係試咗好多次都冇一次成功嘅。但係感覺又唔係好關鍵衫有幾 detail 啦，因為我試咗呢一堆呢都係唔得嘅。咁呢件公司 T 呢，就反而成功率高啲。我喺 Civic AI 呢都見到有人 train 咗換衫嘅 Laura 出嚟噶啦，但係啲人嘅 comment 都係話好似唔係太 work， 所以我就冇試到啦。跟住我想試下俾張背景相俾佢，睇下佢可唔可以將個人物放落張相入邊先。我試完之後發現好多時候呢都唔成功嘅，就算呢張啦叫做到啦，但係同我用 Photoshop 做好似冇乜分別。啊唔係，依家 Photoshop 咧都仲可以用 AI merge 翻啲 layer 嘅燈光，所以 Photoshop 嘅效果都仲好啲添。試完人物，試埋產品先 ，OK 啊，再加埋文字啦。件 product 上面啲字咧都係啱晒嘅，所以用嚟做呢種 product shot 咧都 OK 喎。循例就試埋改字啦，佢就會 keep 翻我本身啲字用曲奇砌嗰個感覺啦，然後會 match 翻啲字嘅內容變做紅色。但係啦，我就試過叫佢 keep 翻啲字本身嘅顏色，佢就好似唔係好做到啦。綜合我嘅實驗結果同其他人嘅心得，用 Flux Context 嘅時候要注意嘅係：一、盡量精簡，直接講你要佢講嘅嘢，例如係 change the dress to blue， change the red part of the dress to yellow， change the background to a beach， change to oil painting style。唔需要好似平時張圖咁多形容，直接啲。二、指明要保留啲咩，例如係 while maintaining 或者 preserving the same facial features, hairstyle and expression, maintaining the same style, maintaining the original composition, maintaining the same font style。三、避免用 he, she, it， 要指明你講緊嘅係咩，例如係 the woman, the man, the shirt。如果有超過一個女人，可以講 the woman with short hair, the woman with black hair 之類。四、避免用 transform， 用 change 或者 replace， 可以避免走樣走得太緊要。五、避免轉表情，頭先都見到啦，佢轉表情嘅話，走樣嘅情況會好嚴重。咁除非你嘅人物係只會用一次，如果唔係呢啲崩壞嘅樣，免得就免啦。六、分步驟，如果你要改幾樣嘢，建議唔好心急，諗住一步搞掂。例如係換衫加埋換 background， 可以先換咗件衫 ，OK 咗，再拎張出嚟幅圖去換 background， 咁會容易啲控制。以下係一啲常用嘅 case 嘅 prompt template。講完示範同技巧，咁我哋返去最根本嘅問題，就係咩情況會用呢？如果你係要喺張圖度做微調、加減背景，甚至係擴展嘅話，我覺得 Flux Context 都非常之適合。雖然佢改字嘅功能係唔錯，但係我覺得如果你純粹係想將啲字加落幅圖度，咁我都係建議用返 Canva 或者 Photoshop， 容易啲操作，容易啲控制，仲好啦。咁至於我會唔會改用 Context 而唔再用 Fluxdev 嘅 Laura 嚟到去 gen 圖呢？答案係唔會嘅。我自己始終都係覺得質素都仲係優先嘅，只要時間同埋金錢嘅成本唔算太高，我都仲係會揀翻用 Fluxdev 嘅 Laura 嘅。咁但係如果係一啲一次性嘅 campaign， 人物只會出現一次，
character consistency 嘅要求比較低，我絕對係會有機會用 context 嚟到去減低時間成本嘅。有啲人問我，之前喺 FluxDev 度 train 嘅 LoRA 可唔可以用落去 context 嗰度，令到個人物冇咁易走樣呢？答案係唔得嘅。你夾硬用個 LoRA 落去 context 個 workflow 度，佢唔會有 error， 但係唔會有效果。咁又有人會問，咁可唔可以 train 個 context 嘅 LoRA 出嚟，令到個人物冇咁易走樣呢？理論上係得嘅。咁首先我哋講下 context 嘅 LoRA 同 FluxDev 嘅 LoRA 有啲咩分別先。我哋之前 train FluxDev 嘅 dataset， 每個 data 都會有圖同 prompt 兩個 file。至於 context 嘅 dataset 係可以再有多一張叫做 control 嘅圖，亦都即係你張 input。所以 context 嘅 LoRA training 會係預你俾一張 input、一個 prompt 同一個 output 俾佢 train 嘅，所以佢可以做到 before and after 嘅效果。照咁嘅原理，佢係應該可以 train 到某個人物着住某件衫，身處某個場地嘅 LoRA。不過個 dataset 嘅 preparation 似乎就比較麻煩，我就留待遲啲再試啦。我今日嘅測試全部都係用 FP8 嘅 version 嘅。如果大家係用 FP16 或者 GGUF 嘅 version， 可能會有少少分別，不過唔會爭好遠啦。好啦，今日就係咁多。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我 Flux Context 嘅 LoRA training 嘅話，喺下面留言話我知。記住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喎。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